Hello，午安，大家好啊，我係 Mark Sir 啊。哇，好似有好多朋友已經入咗嚟啦喎，又見到有 Peter 啦，有Yuki 啦，聽得 OK 啊？聽得 OK 咧，你打個 Y 字啊，變咗我知道咧，你哋聽到哦，Ruby 打咗啦，Terence 都好快手喎，OK，歡迎大家 Ringo，好多好朋友啊。咁我爭取時間啦，咁咧我咧就開出今日嘅 PowerPoint 先。咁今日咧，我哋嘅 webinar 咧就係由亞太策略研究所主辦嘅。咁陣間咧，我同大家去分享個 topic 咧，就係同 presentation 有關。咁但係不過咧，我哋唔係講嗰啲 presentation skill 啊，望住人啊，有動作啊，唔係呢啲咯。我哋講咧係一個有挑戰性同埋有危機嘅 presentation，所以叫做 high stake。high stake 就話咧不容有失，但係又係危機四伏，差錯腳咧就好大鑊嘅。咁點做咧？咁所以咧，我哋覺得咧，最近有一個好嘅例子咧，我哋可以去做參考嘅。咁呢個咧就係嚟自查理斯國王嘅，最近喺4月份，即係個半月之前咧，佢就喺美國國會有個演說。咁呢個咧係備受好評啊，甚至乎咧，我有個學生咧，佢喺香港煤氣度做咧，佢話煤氣嘅 managing director 咧，依家咧都每日咧，即係見到啲同事就話：你有冇學阿查理斯啊？佢有好多嘢教到我哋㗎喎，咁樣。咁我想問下啦，你哋有冇係煤氣嘅同事咧？Time guess，你哋嘅 MD 係咪真係不斷 recommend 你哋係話要去學好呢一個查理斯嘅演說咧？咁我覺得一個咁享譽盛名嘅公司，佢哋嘅管理層都話叫啲同事要學嘅話咧，咁咧我哋就俾啲心機啦，睇下有冇嘢真係學到啦噃。咁 in case 咧，你今次咧係第一次上我堂啦，咁我係 Dr. Mark Lee。咁我咧係亞太策略研究所嘅研究總監，咁我嘅 email 咧係 bartoli@apifs.org 嘅，咁你有問題可以 email 俾我啦，咁同埋咧我哋今日呢份 handout 咧係會 email 俾你嘅，咁樣啦，咁用2分鐘我簡單嘅介紹啦，咁其實轉眼間咧亞太策略研究所已經成立咗有18年啦，咁每個研究所都會研究一樣嘢㗎，咁我哋研究咩？我哋研究緊就話行業轉型，因為咧其實喺90年代開始咧，好多行業咧，尤其是製造業咧，都開始有老化嘅跡象。咁所以當時咧，我哋就研究，咦，點解有啲行業就算好勤力都做得唔好咧？咁樣，咁但係咧到依家 AI 世代咧，個問題仲嚴重咗，因為有 AI 之後嘅話咧，其實好多企業咧，如果佢唔追唔切嘅話咧，就會變成咗老化。咁其中要避免老化咧，就係要去將舊嘅嘢去轉一轉，即係叫做創新。正所謂好似Steve Jobs 話齋啦，creativity is just connecting thing。即係如果咧你可以將人哋嘅嘢同埋你嘅嘢結合起身咧，喺個客嚟講就係一個新嘅嘢啦。咁呢一種嘅創新模式咧，就叫做 connect and develop。嗱，你見到咧左邊有個圓形咧，咁呢個就假設係你識嘅嘢，你依家公司嘅做法。咁一陣間咧，我哋就俾咗啲橋你，咁你會睇下其他人。今次就係講一個國王啊，佢點樣去克服一個挑戰咧？咁你又攞到啲靈感，然後咧就豐富你依家做緊嘅嘢。即係我唔係話要你唔要你嘅嘢，係點樣豐富你有嘅嘢。咁除咗喺香港之外啦，我哋都叫做亞太策略研究所啦，所以我哋咧都會去到新加坡。咁每2個月咧，我都會去新加坡一次咧，去嗰度做交流，同埋咧，我會同一班 CEO 咧去食飯。咁咧，如果你有興趣咧，了解多啲咧，我8月5號咧，我亦都會去新加坡嘅。咁你可以 send email 俾我啦。咁另外咧，我哋喺公開講座方面咧，我哋亦都係舊年啦，就受到建造業議會邀請啦，我哋就有幸咧，同嚟自劍橋大學嘅 Dr. Mark Answer 一齊合教 Digital Leadership。咁除此之外咧，之前我哋亦都受到香港大學啦、浸會大學啦邀請我哋去做講學嘅。咁特區政府搞咗個互聯網經濟峰會啦，除咗當時特首嘅演講嘉賓咧，我哋亦都有幸咧同數碼港嘅 CEO 咧一齊去交流。咁舊年適逢 ACA 75週年咧，我亦都係佢哋嘅panelist 之一。咁亦都係舊年咧，就係 香港人力資源管理協會咧，亦都邀請我喺佢哋 annual conference 嗰度咧去做 speaker。咁
除咗話喺政府同埋政府機關，我哋係盡量支持佢哋嘅initiative 咧，咁我哋亦都同企業有合作。咁我哋咧有一個叫做智庫100，咁智庫100係咩咧？我哋就集齊咗100個嚟自唔同行業嘅 CEO。咁我哋咧就每個月咧就有個半日，咁咧就由9點半到2點半，我哋就將最新全球領先Harvard Business School Stanford Business School 嘅 case 咧，去同佢哋去做個 brainstorming。咁等佢哋咧可以捕捉到先機咧，點樣將企業咧去做創新。咁如果你企業有興趣成為我哋嘅 partner 咧，你亦都可以 email 俾我。咁我哋嘅企業嘅 partner 亦都包括有港燈啦。咁之前 VTech 亦都邀請我同佢做咗一個2日1夜嘅 annual strategic offsite meeting。咁好啦，大概咧，我哋由政府到商會到 association 到企業到智庫咧，就係我哋點樣去同業界一齊去做呢個 innovation 嘅過程。咁咧，我哋今日主力係想講咩咧？就係講做 executive。其實咧，你哋咧每日都有好多挑戰，因為咧你哋嘅 presentation 咧唔係平鋪直敍嘅。因為你要知道咧，你嘅受眾咧，其實佢心目中可能有條刺嘅，可能其實佢都唔想支持你嘅，亦都唔想 buy 你嘅 idea，甚至乎想造反嘅，講得衰啲。咁點樣你可以化呢啲戾氣成為支持你嘅力量咧？咁呢個就係作為你係做 project manager，或者你係做 department head，或者係做老闆，係必須要有嘅能力。咁所以今日咧，我哋就藉着查理斯國王咧去講今日呢個案例啦。咁呢一個 case 咧就係講緊4月嘅時候咧，咁就查理斯啦就被邀請啦去講呢一個嘅 speech 嘅。咁咧佢日期咧就係4月28號。咁咧佢就係邀請咧去到國會咧去講佢作為國王第一個 speech。咁我想問下你啦，佢點解會去嗰度去做個 speech 咧？因為美國嚟緊會國慶啊嘛，7月4號啊嘛。咁美國咧就佢係由叫做係獨立宣言之後咧，就變咗個獨立國家啦。係幾多週年紀念咧？我睇下大家知唔知？今年2026年係美國立國幾多週年紀念？我睇下大家。哇，好快手喎，Michael，Marcus 都快，冇錯，250週年。嗱喺英文咧，250週年咧就有另外一個寫法叫做 semi-quincentennial，quincentennial 咧就叫做500年。咁 semi 咧就係一半，一半，咁所以咧就係250年啦。嗱，我先講下佢點解呢個重要先。因為佢重要咧，就係因為佢代表英國同美國，而美國依家咧係國力咧可以係世界上數一數二最大嘅國家，所以一定要同佢有一個好戰略性親密嘅關係係有着數嘅。咁問題就嚟啦，咁點解美國國慶250週年，作為英國國王係咁矛盾呢？我想問下喺1775年或者76年年頭嘅時候，美國同埋英國嘅關係係咩關係？我哋要回想下個歷史先。美國同英國係咩關係啊？大家記唔記得？1775年嘅時候，美國係屬於英國嘅乜嘢啊？你關係咩？如果你講唔出呢個歷史咧，咁今日呢個 presentation 就冇乜意思啊！冇錯啦，好似聽 Terence 同埋 Michael 講咧，就話係一個殖民地。嗱，咁Charles Chan 都講啦，係一個殖民地。咁問題就嚟啦，好啦，咁殖民地，咁依家其實佢成為獨立國家美國，當時英國同美國有冇打仗㗎？佢話要獨立嘅時候，有冇 war 㗎？有打仗㗎喎，係咪啊？咁即係話，咁最尾邊個？咁最尾邊個贏？邊個輸咗咧？我想問最尾係邊個輸咗啊？英國定美國輸咗啊？邊個輸咗啊？英國輸咗啦。嗱，呢個就係難度嘅地方啦。如果英國唔輸，就冇今日嘅美國。咁難堪嘅地方就係話咧，你係英國嘅國王，
嚟祝我250歲生日，咁即係話你英國衰咗250年，你250年前係我嘅手下敗將啊！你嚟認契弟啦！你睇下國家嘅大細邊個大啊？邊個國家 GDP 高啊？邊個科技領先啊？邊個嘅 GDP per capita 大啊？你係乜嘢啊？你世界經濟排第幾啊？家陣嗱，咁就難啦。即係話你作為250年前嘅戰敗國，你依家去到個戰勝國，你講到人哋哇好勁啊！你領先世界科技，咁即係點啊？有辱國體喎。即係佢難嘅地方就話佢係國王，我係宰相都好啊。宰相都話：我打工嘅啫，我梗係要為咗我國王，我嚟舐腳趾，我都要擦你鞋。咁你都叫情有可原。但係你係國王，你不能太過係為咗籠絡另外一個國家，而令到你作為一個國王嘅尊嚴而跌咗。呢個就係佢勁嘅地方。佢咦，好似唔係好得喎個 network，你等一陣，大家聽唔聽到啊？大家聽唔聽到？我個 network 好似唔係好得，大家聽唔聽到啊？O 唔 OK 啊？大家聽唔聽到？喂喂喂喂喂，hello hello，O 唔 OK 啊？依家 OK 啊？嗬，睇下先。OK，歡迎大家有耐性啊，係嘛？不捨不棄係嘛？唔知咩事，突然間個 Zoom 我又唔係冇 network 喎，唔知咩事，可能我講錯嘢啊，俾人 cut 咗，唔知係咪咧？嗱，如果一陣間我再講錯嘢，俾人 cut 咗咧，咁你繼續等我哋有情有義，不捨不棄，等阿 Mark Sir 講埋佢。好，繼續。嗱，咁即係話點解咧？佢作為國王咧，咁咁難做咧？就係話我係要同你拉關，說白啲，我係同你拉關係，但係我阿爺嘅阿爺250年前輸咗俾你，唔通就係話好，我就話你哋叻仔啊！如果你嗰陣時唔及我阿爺，你冇今日啊，係咪啊？咁佢仲有個英聯邦噶喎，大哥。係咪啊？咁如果你咁講，係咪所有英聯邦嗰啲唔同你 friend 就會好似美國咁發達咧？咁呢個就係佢難嘅地方。嗱，我翻返轉頭講啦。咁點解作為你做 business leader 要學咧？因為咧家陣咧，你哋嘅處境咧都同佢不遑多讓。你哋做經理也好，做 manager 也好，其實你要點啊？你要同啲同事講點解我哋要轉型啊？點解個舊生意唔得啦？你要做多啲嘢啊，要做新嘢。咁但係啲同事係咪已經好攰啊？唔想轉嗱，呢個就係矛盾啦。即係原來我哋做一個 presentation，純粹同平鋪直敘係冇難度啊。對於你嚟講，難啊難在你又要同人拉關係，又要保持自己面子喎。你又要叫啲同事努力轉型喎，啲同事已經係心態疲累咯喎。你咧又要 cut cost 喎，
跟住咧又要個廚師咧買少啲餸咧，又要煮啲餸好食啲喎。跟住咧，你又要人去學 AI 喎，跟住 AI 咧渣打嘅 CEO 咧上兩個禮拜先話咧，人類係蠢材，冇價值嘅，俾 AI 取代喎，個個打工仔都驚喎，依家你仲叫我用 AI，你用咗唔會唔會炒我㗎？跟住你又叫人講環保喎，跟住你啲客啊，你啲供應商諗，屌睇你個人，你都係博宣傳嘅啫，你都唔覺得你環保咯？仲有你話我哋要賺多啲錢啊，啲人就覺得你市儈喎。有人話嗱，我哋面對不景氣咧，我哋要努力啲啦。咁其實啲人覺得你都其實都唔知你得唔得，淨係叫我努力，你又坐喺度攤喺度。所以其實我哋成日就話要人 transform，啲人又扯後腳。要人去慳錢又扯你後腳，要你做新科技又扯你後腳，所以我哋做 leader 嘅難度就係話點樣好似查理斯咁，又要同你拉關係，又要保持自己嘅格，然後最尾啲人係拍晒手掌，咁你就贏。即係你啲同事，如果係喺你啲客喺你 annual dinner 聽完你講15分鐘之後，哇正啊！我一定要同呢間公司做多啲生意，因為佢會幫我發達。哇！聽完你嘅 seminar 之後，佢話：哇！我一定咧要嚟緊咧，我哋用 solution 一定要揀你，或者喺你 partner conference 度講完之後，你 partner 就話：我次次都要同揾你講，甚至乎行業協會啊、公司內部啊、town hall 啊，甚至乎你同董事局。不論你做咩部門，你都可能會同董事局 present 嘅。就算你做 CIO、CTO，你都會嘅。CFO 更加要添啦，係咪先？Sales 梗係要啦，你揾錢㗎嘛，見客㗎嘛。人事資歷梗係要啦，依家人才咁難搞。咁所以就係話，大家老闆，今日我哋嚟講嘅並唔係講話望住鏡頭，唔好講咁快，唔好講咁慢，唔好太激動，唔好咁悶。呢啲40年前講咗㗎啦，我唔講㗎啦。我係講就話啲好棘手，你有你嘅 hidden agenda，但係啲人想棘死你嗰啲，你就要點講啦？嗱，所以咧，其實我哋第一樣嘢咧要明白，好多時我哋就係俾一個字累死。嗰個字叫咩啊？叫做 presentation。因為照字面解，presentation 就係將啲嘢講俾你聽啊嘛，係咪先？咁我梗係要做好我啲 slide 啊，整好啲設計啊，又或者要着得靚仔啲啊。其實呢啲係輔助。其實我見過有啲人講 speech 完全冇 slide。頭先查理一陣間俾你睇查理斯，佢都冇 slide。但係啲人係入晒心入晒肺嘅，黐線嗰啲美國佬入晒心入晒肺。咁所以咧就係話你要知道你要嘅結果是什麼，你就知道乜嘢係主，邊個係次，邊個係主人，邊個係妹仔。其實一個好嘅 presentation 咧，最尾係做到用一個英文嘅優雅啲嘅講法咧，就叫做 help an audience make sense of a moment。即係話你嘅聽眾，其實你唔係教嘅，你係幫你嘅聽眾喎。你係幫人嘅喎。你做 presentation，我好中意佢呢個字啊。你係幫緊人嘅，你個心態就係幫佢做咩啊？幫佢係 make sense of a moment，即係話令到佢咧有所領悟啊，或者有一種佢以前諗唔到啊，乜原來係咁㗎。嗱，其實好多時 presentation 咧，尤其是呢啲大人物嗰啲咧，其實佢講咗15分鐘之後咧，其實佢只要係要你攞一個 message 嘅啫。其實佢講好多嘢，其實係拱砌最尾個 message 餵落你個口入邊。呢個就係一個成功而且係有危機嘅演說必須要做。咁講少少關於 AI 嘅嘢啦。咁我2個禮拜前啱啱就星期五啊，都係我就喺會展咧搞咗一個有600人嘅 AI workshop。我唔知在座有冇報名啦。阿黎生你有嚟啦，係咪？阿黎生好好啦，帶埋啲同事一齊嚟啦，成張台係咪？仲有邊個嚟咗㗎？2個禮拜前撳個 yes 啦，等我知道你喺度啊。有邊個同學啊？有去到我會展㗎？哦，阿 Michelle 係喎，Michelle 夜晚有嚟喎，係喎，very good。Cherry 梗係有嚟啦。Taran 你好，都好多好同學乖啦。嗱，咁如果你又嚟到上晝嗰堂咧，咁你就會聽到咧，有個老闆叫做Felix Choi。咁咧佢咧就話
其實佢發覺咧，依家部門啲同事咧做個 PowerPoint 就越嚟越靚嘅。你有冇發覺你公司啲同事做 PowerPoint present 越嚟越靚？即係話就好似頭先呢張就話 presentation 就係要做啲靚啲嘅 slide，多啲公仔。但係佢發覺有個問題啊，佢發覺咧啲同事開始 present 咧係冇靈魂啊，發覺啲同事其實唔知自己講緊乜，喺度讀緊個好靚嘅 PowerPoint 出嚟。點解會有咁嘅現象？點解 AI 做 PowerPoint？點解自己做嘅一個咁有智慧嘅 AI 做嘅嘢，反而點解個同事，你公司嘅同事攞出嚟嘅 PowerPoint，以前有 grammar mistake 嘅、串錯字嘅、format 唔對齊嘅，全部冇晒問題啦。咁點解用咗 AI 之後，反而老闆唔係我講啊嚇，阿蔡會長，阿蔡會長係青年工業家協會嘅會長，亦都係我哋智庫100嘅成員。點解佢會咁講呢？你有冇試過揾 AI 幫你做 PowerPoint，compare 你自己做一個核突啲嘅 PowerPoint，邊個講出嚟係有味道啲呢？嗱，如果以我嘅體驗呢，我唔知你嘅體驗係乜，因為其實你去做個 PowerPoint 嘅過程呢，就係你思考嘅過程。係啦，好似阿 Joanna 講就係話咧，其實你如果你所有 idea from AI 其實入唔到你嘅心，所以你講翻出嚟嘅時候咧，人哋 feel 唔到你嘅靈魂喺邊。正正就係話頭先講就係話係啦，同埋係 Fanny 講得又好啱啊，因為 AI 唔知道你嘅 audience interest，佢淨係知道你嘅 subject 嘅 technical questions 應該點樣去回答，係嘛？做唔到嘅 empathy 啊嘛，做唔到個同理心啊。咁當然，我覺得如果你可以寫多啲啊，俾個 prompt 咧，AI 都可以遷就到啊。加核心就係話一陣間我哋去睇查理斯講嘅時候咧，我哋要知道個目標嘅靈魂就係令你嘅靈魂係令到對方嘅靈魂嘅甦醒，係 make sense of a moment。嗱，頭先講咗啦，點解查理斯講呢個 case 咁坑咧？就係話佢太過同你拉關係，有肉覺體。佢講到高高在上，你得失晒在座美國權傾朝野嘅 Congressman 參眾兩院議員。嗱，佢已經前一晚喺白宮搞掂咗特朗普啦，搞到佢超開心啦。話呢個人其實幾叻嘅。初時我唔覺佢咁叻，我唔知呢排覺得佢叻咗啲，但係佢係識得，但係當然佢係國王，人哋會尊敬佢啦，係咪先？咁但係佢嘅演技都要一流，先可以攞到你嘅人心。嗱，我即係話今日我哋 before 入去進入攞啲 skill，抽嗰啲血出嚟，抽嗰啲嘢打落自己度，令到自己叻啲之外咧，嗱，第一句要記住係咩咧？就係話 A presentation is not an art of speaking。presentation 唔係在乎於你講得正唔正、順唔順利、口齒伶唔伶俐。It is an art of meaning making，即係令到嗰個聽眾覺得有意義、有 meaning 嘅。咁即係話你口才唔好、講嘢慢唔關係嘅，我都可以做到 meaning making，係咪啊？咁如果我哋唔清楚呢個目標咧，就可能會走歪咗路。如果我哋以為我 presentation 就係講緊我個 body language，我個 slide 做得靚，呢啲係有幫助嘅啫。而你係能唔能夠你應該要同自己講，我個目標係要令到我嘅 audience 最尾係會攞到一個好重要嘅 idea take away，而且咧我識得同佢有同理心，令佢咧接受到呢件事嘅，咁就 very good 啦。嗱，咁我就開估先啦。咁查理斯國王佢今次嘅演說咧，其實佢係最尾先至最露骨講呢句説話。佢成件事佢鋪排喺佢20分鐘入邊咧，佢係用咗好多嘢，好多嘢堆砌堆砌堆砌堆，但係你係唔覺得佢堆砌嗰下勁。最尾句説話就係咩咧？喺你美國250週年國慶入邊，讓我哋兩個國家咧 rededicate ourselves to each other。嗱，呢個就係佢嘅 key point 啦。咪話拉攏關係嘅，拉攏關係咪講得好 cheap 啊？其實就係話我哋再一次好認真咁樣為咗對方而貢獻我哋嘅力量，再一次 rededicate ourselves
to each others。咁咧就話為着我哋國家嘅人民服務，亦都包括全世界人。咁咪講到好似好偉大咁，係咪啊？即係話我哋做公司賺錢，除咗話 shareholder 之外，我哋要交稅噶嘛。咁政府先至有收入噶嘛。政府有收入，咩要辦學起醫院咯。所以我哋希望公司賺多啲錢，令到我哋嘅員工生活更好，亦都讓到我哋嘅政府同埋我哋嘅社會能夠繁榮發展。嗱，咁咪再推上去咯。嗱，呢個就係佢最尾，但係你咁睇係咪好平期？屌，講完啦，麥 Sir 係咪啊？咁嗱，呢個就係佢點樣將一個阿媽係女人嘅嘢講出嚟咧？啊，呢個就係佢特別嘅地方啦。咁我 before 我再講之前咧，我就亦都講多少少例子俾你去諗下。即係話有時我見到好多公司嘅主管出嚟講咧，佢仲誤會咗溝通就等於係將啲信息傳送。即係話，如果你係 CEO，你話公司依家要 AI 要轉型啦，你就攞咗50張 slide，將好多 research 講晒出嚟，最尾啲同事話咁即係關我咩事咧？咁就唔得啦。第二個 sales director，你覺得生意唔好，想用啲新嘅銷售方法，講咗好多方法，但係你嘅 sales team 就會覺得咁我哋都做咗咁多年啦，咁真係仲要改咩？咁然後或者你係做政府官員嘅，你有啲利民措施，譬如話你想叫啲市民喺搭巴士嘅時候戴安全帶，咁其實你嘅舉措係好嘅喎。咁但係問題就係話啲人民會覺得你擔唔擔心我哋嘅擔心嘅嘢啊？你知唔知你條安全帶上一手可能有個阿叔出晒汗，照攬落去滲晒啲汗喺入邊，咁成個巴士得一個位有位錯，我已經暈暈地必定要錯噶啦。咁我點樣將人哋成條濕嘅安全帶扣落我個身度啊？咁即係舉例啦，我作啦，咁我點咁，所以就話我哋去做 presentation 嘅時候咧，如果你能夠將一啲反對嘅聲音，你都俾佢覺得你已經聆聽到同埋考慮過，哇咁啊勁！你淨係話梗係好啦，咁人哋唔鋸噶嘛，所以就話你又要俾到尊重佢，亦都要將啲難題矛盾嘅位你唔好避，嗱佢唔避噶，佢照講一陣間，我逐個同你拆一陣間，佢照講，但係講得嚟咧，啲人後尾係笑嗰下犀利。即係你唔講咪得咯，賺喺你美國山明水秀啊，人才輩出啊，very very good 咪得咯，唔係㗎，佢照講佢英美之間嘅矛盾位，佢照講㗎，咁啲人咪覺得佢到肉咯，拗到癢處咯。如果唔係你完全冇埋身嘅，喺個天度5萬尺飛過嘅咁阿馬秀識講啦，係咪啊？咁所以我依家就想你幫你自己做個 self reflection 先。我咧就好快咧就會有條 link 咧俾你去投票，就係話咧好多時我哋作為管理層員，或者你見到你自己或者你嘅同事啦，去做 presentation 嘅時候咧，點解好多時都係做唔到頭先所講係令到個 audience make a sense of the moment 嘅效果咧？有5個原因，請你揀邊個最 likely。第一個咧就話，因為我哋咧讀書嘅時候咧，我哋嘅 presentation 咧就唔係去感動人嘅，係只不過將我哋嘅 finding 咧係當人哋唔識字文盲講俾啲唔識字嘅人聽嘅啫。我哋就係將啲文字讀俾人聽。第二就係話咧，其實我知道我係要做好啲嘅，但係個問題係我哋要做到感動人咧，問題係我哋冇辦法去理解到 audience 嘅需要，所以造成咗係真係transmit information rather than 係 inspire 個 audience。第三個就係話，因為喺我哋整個過程入邊咧，我大部分時間就要做資料嘅整合。因為我哋手上喺 business 度好多嘢要講，我已經冇考慮到點樣再去 move，我要 focus 喺我 slide building，唔係做唔切。第三就話，其實 Mark Sir，我有時間做，我知道我係要理解我 audience，我知道我係要感動佢，但係我偏偏唔做，因為我係好似做官咁，我份工好穩陣。
我感動到你，我得到乜嘢？我又唔係要你投票投我票，我使乜感動你啊？我做咗我職責，我唔錯，我過到關就得㗎啦。我識得有啲 executive，佢特登係行呢個，冇話啱錯嘅，站喺佢工作崗位，我認同㗎，我理解㗎。講咁好冇作數，佢唔係 sales 嚟㗎嘛，特登催眠大法，講到你悶悶地，然後啲 slide 唔好有 mistake，你話唔到我，你吹咩？第五就係話，我覺得就話其實啲人都係想要啲 fact 啫，即係最尾最緊要都係有個 result 啫。你講咁多違心嘅嘢唔使㗎，啲人都係要錢嘅啫，使乜講咁多啊？咁如果你坐喺個 meeting room 度嘅，你可以攞個手機影個 QR code 去投票，好嘛？好啦，各位咧投咗票嘅同學咧，亦都鼓勵咧喺呢度咧，你打點解你揀呢個？譬如你揀咗C，你話 because 咧乜乜乜乜乜，好嘛？咁你打啦噃。咁我依家咧又將個投票結果咧就攞出嚟，同大家同學去分享下，變咗咧大家就會睇下啊，原來我哋講廣東話嘅同學，或者係識得廣東話嘅同學，喺呢個廣東話班最多人揀嘅係咩咧？咁樣。哦，有兩個都好接近喎，即係話咧，我哋今日咧會將我係啦，依家聽唔聽到啊？依家聽唔到，頭先話啲聲好 soft 啊，依家咁樣係咪好啲啊？係咪啊？做，因為好得意㗎，我呢個嘅咪咧，如果一拱開咗咧，佢就入唔到聲啊，所以咧係要拱得好貼，好似要就係食咗佢咁先得㗎。係啊，依家 OK 啦，嗬。好啦，咁依家咧你就可以去睇下投票結果啦。嗱，個投票結果咧，其實咧，第一、第二我就叫做 Tier One 咯，係最多人投嘅。30%就係話，因為我哋一直教育咧就係 presentation，即係 inform 通知啫。第二就係話咧，就算我知道唔係通知啊，因為我哋都唔知道 audience 個樣處喺邊，點教都知道去笑啫，係咪先？咁跟住剩翻個三個就 Tier Two 啦，都係15%左右，包括就係話我大部分時間唔係諗點樣 deliver 或者 understand audience，我真係冇時間要做 PowerPoint，又或者我覺得唔需要做到咁淋漓盡致啦，有時啲嘢留翻餘力都好啊，係咪先？又或者就係話其實 presentation 唔係將啲 fact 去 deliver 咩咁樣，咁大概係咁啦。咁跟住咧，我就見到 Janice 就話啦，Janice 咧就話decision make have already had the，因為好多時啲 audience 咧，其實你點講，其實佢已經有個 preset 嘅 mindset 啦，嚇、咁即係呢個就係話，當你如果有一日你發覺個 PowerPoint 咧，未必能夠令到啲 decision maker change their mind 去 vote for 你嘅 idea 咧，你就可以同你嘅同事講啊，你想問佢，咁你覺得一個 presentation 其實最重要嘅目標係咩咧？如果佢同你講做好個準備啦，做好企得好啲啦，或者將個 PowerPoint 寫得 logical 啲啦，咁係打好咗個基礎啫。但係最重要嘅目標咧，就好似頭先呢句説話啦，係 is an act of meaning making，咁你要留意咯喎。咁咧好啦，我哋今日咧就開始講。咁 Mark Sir 啊，我知道咗其實點樣為之一個真正一個 high stick presentation 要做到嘅嘢。咁亦都知道我哋好多時，我哋基於我哋過往嘅成長嘅背景，或者我哋對於你咩啊，Aaron 話可以用個黑色蝴蝶嘅 hold 住個咪喺你條呔嗰度。唔得啦，要對住個口㗎，好似人哋醫院嗰啲咧，有咩吊老鼠嗰啲喺個鼻啊得，夾住唔得㗎，咁樣拎住啦，當食呢個花生餅咁樣，係啊，要咁樣先得。係啦，咁我哋繼續啦喎，咁咧就係到呢個咧，就係呢個有咩戰術咧喺佢學到，其實有11個步驟。咁咧，我哋咧就會順住佢真實呢個例子咧，就一步一步咧，會同你去解釋有啲乜嘢咧，你可以喺佢身上咧去吸收到啊。嗱，第一步驟就係話咧，當你喺 annual dinner 度，或者你公司有個咩 luncheon
你個部門請食飯，咁你啲同事組安排咗個 event 之後咧，咁佢咧就會話不如我哋叫貓鬚啊，好似叫貓鬚啊，Barry 講得啱，佢喺個鼻嗰啲啊嘛，係我唔記得叫乜鬼嘅，係啱啊，咁咧，咁你就通常咧就一嚟就唔好即刻入肉嘅，你首先係要講咩咧？就係要 frame the occasion before framing the message。即係好多時你話乜唔係要入肉咩？首先你通常咧出嚟去 present 嘅時候咧，你要 address 翻咧今日呢個機會咧係幾難能可貴。其實表面上好似冇意思，其實背後有個戰略嘅。背後咧根據咧 TikTok 嘅老闆咧 Anderson 佢話咧，其實要 locate the audience inside a narrative。原來咧，你要發揮到一個好嘅 speech 咧，你要好似戲院咁熄燈、閂埋道門，要將你嘅 audience 帶入一個空間入邊，就係你嚟緊呢個故事空間。咁所以開頭咧，看似你係稱呼人哋，然後再講下今次嘅 event 有咩咁特別咧？其實你係要開始將啲 audience 召喚咁樣叫佢翻嚟咯，翻嚟咯，咁樣叫佢翻嚟。咁你可以將佢擺入一個故事，擺入一個 situation，擺入一個你嘅情景入邊。咁啊，Charles 咧，佢就係用一個歷史咧，因為佢國王啊嘛，佢係表示佢嘅感恩。美國邀請佢嚟演講，係咪啊？咁然後咧，佢就好 respect 你哋大家咁俾面支持我，咁令到咧大家都覺得你作為國王都咁俾面嚟多謝我。嗱，所以咧，阿 Charles 咧，佢開頭嘅時候，佢點講咧？To thank the American people for welcoming us to the United States。好多謝美國廣大嘅人民去歡迎我同埋皇后一齊嚟到美國，去作一個美國250週年紀念嘅獨立宣言紀念嘅一個演講。為此，我獻上我嘅感恩。嗱，呢個咧就係佢其中一個令到大家覺得哇，呢個係個盛會嚟嘅喎而且呢個機會咧，如果錯過咗呢次咧，要幾多年後先至再有啊？250週年，到時唔知大家去咗邊？250週年係咪？咁佢係話250年先至一次嘅盛會，今天我哋仔仔一堂，難得一齊去交流。我依家去 share 翻個 slide 先，睇唔睇到個 slide 啊？依家出咗嚟未啊？出咗啦，嗬！嗱，佢首先就係 address Mr. Speaker，有字幕㗎，你睇埋字幕。Representatives of the American people across all states, territories, cities, and communities. I would like, if I may, to take this opportunity to express my particular gratitude to you all for the great honor of addressing this joint meeting of Congress. And on behalf of the Queen and myself, to thank the American people for welcoming us to the United States to mark this semi-quincentennial year of the Declaration of Independence. And for all of that time, 你睇下，全美國最有權力嘅人，除咗總統以外，點止淨係拍掌啊？開心到起身啊！全世界起身啊！因為佢用國王身份就係話我嚟祝賀你哋獨立成功。And all of that time, our destinies as nations have been interlinked. As 嗱，我就講到呢度先。嗱，你會見到咧，佢馬上就會話咧，佢唔係首先，佢唔係話頭先話佢嘅 agenda 就係要大家 rededicate themselves to each other 啊嘛，係咪啊？咁但係咧，你會發覺咧，陣間係咪要大聲啲啊？Aaron 頭先嗰個 video 唔夠大聲啊嘛，咁我一陣間再大聲啲咧，下一節好嘛？OK，嗱，咁咧你會見到咧嗰個情況就係話咧，佢作為國王，佢亦都明目張膽咁，我嚟祝賀你哋250週年獨立脫，即係話隱藏咗
脫離英國獨立成功，啲人已經好 like 噶啦。你咁直白嗱，咁一陣間會睇下阿 Charles 佢點樣又為英國又攞翻啲面子咧。嗱，呢個就係佢巧妙嘅地方。佢先讓咗你一張，一陣間佢會講嗱，所以就係話咧，我哋 before move 第二個 point 嗱，我哋仲講緊呢個第一個 point 係咩咧？就係話你係要 frame the occasion。唔係淨係話好似記者咁何時何地，你要盡快將 audience 扯入你嘅故事入邊。佢個故事就係美國個獨立嘅故仔，一陣間佢會講佢獨立嗰個故仔。你諗下幾難講啊？係佢戰敗嘅故仔喎，佢攞嚟講喎。你話真係好唔簡單嘅。嗱，通常我哋咧一嚟就揾你講，你可能做老闆不嬲都好煩噶啦，啲伙計又唔聽話。一嚟就話嗱，今日咧我就想大家咧嚟到呢個燒烤場咧，就大家一路燒嘢食，呢度諗下點樣揾錢，點樣 cut cost，點樣將啲懶嘅同事變勤力，將啲蠢嘅同事變得叻啲，大家工作就要好開心。睇叫你咁講都作嘔啦！一嚟就又係使乜出嚟燒嘢食啊？又係講呢啲咁嘅嘢。Today I will discuss 5 area cooperation, security, trade, technology, education 同埋 climate。咁如果阿超一嚟咁開，其實佢一陣間係講晒呢5樣嘢㗎，佢講晒㗎，但係咪好差？嗱，譬如你話咁，你佢話 Mark Sir，咁佢250週年梗係好講啦，佢唔怕樣衰，認輸輸足250週年，咁人哋梗係跳晒舞啦。你係輸家，仲話俾我聽輸足250年，我仲唔跳舞？係咪？嗱，但係你諗下啦，你係 business 你都一樣嘅喎。譬如話嗱，譬如呢度你話今日咧係我哋第一次講，我哋點樣去揾啲新生意去做大啲公司。因為其實咧喺過往3年咧，我哋已經係喺一個防守嘅狀態咧，主要係做 cut cost，即係話你令到呢個 moment 係比較特殊，唔係話淨係講我哋點樣去 cut cost 啦。公司終於有個新路向，點樣睇啱嘅時機去發大嚟做啦，係咪？咁呢個咪第一個啦。第二個就係話今次嘅會咧，其實我哋咧係諗緊進入咗 AI 世代，未來呢10年我哋嘅客究竟想點樣同我哋做生意咧？嗱，佢就用250週年作為一個 frame occasion，你可以就話由 cost 選咗做 growth frame 嘅 location，你可以為客戶未來10年，即係過去100年同未來10年嘅轉變，或者過去20年同未來10年，未有一個 location 咯。另外就係話，我哋行業已經由產品，即係好似話電子商貿變咗係生態鏈啦。咁呢個又係一個轉機咯。所以我哋做 business 好多轉機噶嘛，生意成日變噶嘛，你唔變就唔叫生意啦，係咪先？即係話你係令到同事入咗你個故事入邊，哇！過去20年同未來10年係點啊？過去係 cut cost，依家要做多啲嘢啊，即係點啊？嗱，可能係好，可能唔好，咁即係要加班啊？咁即係點啊？咁你咪捉咗佢 attention 咯。咁跟住就問啦，咁你會問，咁點解？即係令到佢聽，點解你要以下10分鐘你要俾啲時間嚟聽？Why does this moment matter？Okay. 好啦，到第二 part 啦。到第二 part 就講啦，咁你要 respect 個 audience。嗱，因為好多時候咧，我發覺好多老闆又好老實嘅，一嚟就話大家同事咧，我發覺大家好似冇咁勤力喎，所以一陣間咧我就會講下你哋嚟緊要點樣勤力啲，係咪？咁你覺得啲同事有冇被 respect 啊？嗱，我唔係話唔係啊，唔係話個老闆講大話啊，即係話原來當我哋要喺演說入邊，你 frame 咗 occasion 嘅時候咧，你要揾出對方嘅 identity，就算係你伙計、你下屬都有佢個尊嚴嘅，你要 respect 咗先。即係話佢點樣 respect 個尊嚴咧？就係話嗱，佢直接就嚟入獄啦。首先佢未講佢打敗。但係佢亦都好直接咁講，你哋呢班人其實係我哋殖民地以前啲子民嚟嘅。嗱，我就特登講得誇張啲啦。但係佢好巧妙咁講，佢話咧，其實咧英國有個大文豪叫做 Charles Dickens，
佢寫嗰本書咧叫《雙城記》啊。嗱，如果你啲記憶好咧，其實我都突然間想知道咧，其實《雙城記》係講緊係邊兩個城市咧？其實講啲咩？我細個其實讀書讀過2次，考過試，我洗咗腦，因為我覺得好悶啊呢本書。唔記得，我好少睇完啲嘢唔記得㗎。我直情咧係直情，我唔知都唔想講乜。嗱你嗱唔好長啊嚇，你唔好 search AI 啊，你記得10個字其實講乜，你寫低落去。如果你知，我睇下你邊個字啊。其實《雙城記》講啲咩嘅咧？係咪真係講巴黎同倫敦咧？我唔知啊，我突然間作係咪講啲窮人點生活啊？我唔記得。咁咧佢話咧，佢就將美國同埋英國咧，其實當時有一個好大嘅戰役嘅。咁佢就話咧，當時咧，你都知華盛頓嘅英文名叫咩？叫阿 George。原來當時佢阿爺嘅阿爺咧，同阿 George Washington 打仗咧，正正係 King George the Third，即係話佐治王咧同佐治華盛頓咧，當時就兩個喺度打仗，係嘛？咁所以咧就話佢就用呢個嚟講，即刻就將個 tension 去 name 咗。但係佢唔客氣嘅，佢見唔見到呢度啊？佢話咧，你哋佐治華盛頓係一個叛亂。我唔知 rebel 係咪有其他更加美麗嘅翻譯啦。你一陣間會聽到佢講咧，你哋呢一次係一個好勇敢，亦都係好有想像力嘅 rebels。咁其實呢兩個字好中性嘅，都唔代表係好，可能係好魯莽。imaginative 唔代表你 practical。但係佢就用咗呢兩個形容詞嚟形容美國嘅獨立嗰個嘅叛亂，但係佢最尾俾翻個面子你 with a cause，with a cause 英文即係點解啊？我俾你哋啲文學好啊同學咧去解釋下，即係話佢話250年前你係我殖民地，你嗰個所謂阿 George 打過我阿爺，你哋係一場叛亂。但係你哋呢場叛亂係有勇氣，亦都嗱，我就往正面去講咧，imaginative 係有先見之明，而且係出師有名。嗱，律師即係律師啦，係出師有名，即係話係 make sense 嘅，即係話原來簡單啲就好似毛澤東話：你哋造反有理。哇！嗱，佢就係咁樣去講嘅時候咧，一陣間點去話佢造反有理咧？因為一陣間佢就話其實你造反都係為咗民主自由，而其實民主自由亦都係我哋英國傳統以嚟嘅價值觀。所以佢就再將呢個大家叫做一個戰爭嘅矛盾，即係話我哋只不過係有一個共同嘅理念，就係話 mutual democratic 嗰個 value，咁係咪 respect 咗佢咯？好嘛？咁我哋又嚟睇下佢點講。咁咧，我依家咧就一陣間咧會嘗試下開大聲啲，睇下 Aaron 得唔得？我依家開緊出嚟，你稍等。嗱，我哋又睇晒啦，佢哋咧準備咧就會啲人拍晒掌，拍晒掌。嗱，我依家開大聲啲啦喎。咁啊，睇下先啊，播你啲字出嚟先。嗱，你睇下夠唔夠大聲？好，開始。哇！啲人拍掌幾廿歲啊，呢啲80幾歲噶啦，企到依家。好啦，請坐。Mr. Speaker, this is by no means my first visit to Washington, D.C., the capital of this great republic. 讚佢啦， It is in fact my 20th visit to the United 嚟 States 咗20次噶啦。 and my first as king and head of the 但我 Commonwealth. 今次係第一次作為國王 A 嚟。 city which symbolizes a period in our shared history, or what Charles Dickens might have called a tale of two Georges. 嗱，笑啦，忍咗你笑先，仲要拍埋你睇後面個白鬼婆，岌埋頭啊，岌身，講得啱啊，講得好啊，正。 First President George Washington and my 5 times great-grandfather, King George III. King George, as you know, never set foot in America. And please rest assured, ladies and gentlemen, I am not here as part of some cunning rearguard action. 嗱，佢就將呢種國仇家恨咧
輕輕帶過啦。佢話大家雖然我5代以前嘅曾祖父咧，佢同你哋有戰役，但係我今日嚟咧唔係嚟報仇嘅。嗱，即係你睇個個，不論係亞類、白鬼、印鬼、男 The 女 founding 都笑。 fathers were bold and imaginative rebels with a cause. 200哇，仲要叫添啊！哇咁啊！哇，出師啊咪哇，講得好啊！ years ago, or as we say in the United Kingdom, just the other day. 嗱喺度笑啦，佢又攞翻啲面子咯喎，佢就話你哋出師有名啊嘛，係咪啊？跟住佢就話我今日嚟慶祝你哋250周年紀念。對於我哋英國嚟講咧，250周年只不過係 just another day，即係咩意思？just another day，只不過係另外一日，即係咩意思啊？你250周年，明明咁多年，點解對於你英國嚟講只係另外一日啊？你想講乜啊？其實佢有少少諷刺美國嘅，但係啲人又受喎。just another day 冇錯啊，係 not a big deal。嗱，即係其實輕輕笑喎，即係話係啊，即係其實阿 Fanny 又講啦，其實你哋冇你文化根底唔夠啊，哥哥。嗱，其實嗱，我唔係我講噶，你哋講噶。嗱，佢即係話你250周年，對於我哋英國過千年嘅歷史咧，只不過係即係千年如一日啦。我哋中國有一句說話，喺仙間一日，如在人間千年。所以調翻轉嚟講就係話，你哋250年算得乜啊？超咁啲人就覺得啊係喎，大人同小弟喎。嗱，佢就咁樣嚟嗱，所以佢係又捧下你 with a cause。出師有名嘅，但係你所謂250年，對於我哋大英帝國，對於我哋日不落國，只不過係一個其中一日啫，算得乜啊？係咪啊？嗱，呢個就係佢勁嘅地方，就係佢識有啲位就話咧，唔係讚晒你，佢亦都要捧翻我自己。英國幾多年啊？我哋牛津大學啊，都800幾年啦。你250周年算啲乜啊？老幾啊？即係佢咪攞翻個面咯。嗱，同埋攞得連人哋咧唔覺得佢串喎。呢個就係點解咧？佢勁嘅地方啦。我哋再睇咯。咁即係話我哋去 respect 咗人嘅 identity 咧。咁你話，超咁我做生意有乜關係啫？因為咧，你依家咧嚟緊 AI 好多嘢要轉變。咁你要啲同事去轉啦，或者你啲供應商要同你去夾啦，或者你啲客又要夾翻你啦。咁好多時咧，我哋就直接講嗱，因為啲嘢 outdate 咗啦，你唔跟咧，我哋死梗。我哋通常啲老闆會咁講，你唔跟就死，一係你留低，一係你走，咁咪咁咧。譬如你一個初嚟報到嘅部門主管。咁你點講咧？佢應該就係話咧，各位同事，今日我好榮幸咧，今日有機會同大家去講我哋公司發展未來嘅機遇。我今日之所謂今日有機會同大家去講，係因為多謝大家咁多年嘅努力，令到我哋公司一定有一定嘅成就，所以我哋先至有乜勇氣同埋有乜機遇再去面對新嘅未來。The practice that brought us here were right for the stage we were in. The next stage requires a different model。即係話咧，我有得企喺今日係因為你之前做出嚟嘅成果。咁譬如你要班 sales，喂，唔好淨係一定要行街見客啦，諗下喺網上揾客啦。咁你就話，其實咧我哋公司咧對客戶服務一直真係行內都知道享譽盛名，所以有賴咧各位 sales 咧對客戶嘅關顧。咁為咗咧令到你哋呢個咁好嘅成就繼續發展得好咧，但係依家啲客都用手機多啦嘛，咁我哋點樣做一個數碼嘅方法去照顧我哋嘅客咧？嗱，即係咁樣去 recognize 咗佢嘅 identity，就唔好話生意唔好喎，我見到你呢一排咧坐喺度數手指喎，你哋等死啊！你哋冇諗過點樣揾啲新嘢嚟做啊？你搏炒啊！即係你咁就真係成件事咧，你就即係衰嘅會繼續留低，好嘅就會走，你咪何苦咧？係咪啊？第三，即係話，譬如話你不嬲家族生意，咁嗰個老闆退休啦，揾咗個 professional 嚟幫你手，咁個 professional 梗係會帶咗啲管理方法嚟啦，啲老臣子可能唔得啦，唔中意啦，咁你要講啦喎。
其實咧，我哋過往個老闆咧真係好好，佢可以 make 好多快嘅 decision，令到我哋公司咧喺好多危機能夠化險為夷。咁所以咧，我都秉承住呢個傳統，我哋諗下點樣用啲科學化啲嘅方法，保持到呢個節奏。講得唔好聽就話老闆不嬲好獨裁嘅，佢話一係一，二係二，乜嘢佢話晒事。咁不過好聽啲嘢，佢話快決定。咁即係你要 identify 翻呢個 organisation 係一個 family business 嘅 identity。咁呢個就係話你唔係去讚佢，你係做咗一個好戰略性嘅同理心。表面上你淨係 recognize 佢 identity，然後就話其實你 understand 佢 identity，亦都知道佢嘅 interest，然後你俾佢見到同理心，咁佢咪再聽你多啲啦。所以頭先佢好巧妙咁講咗佢哋兩個嘅戰爭，然後佢亦都話呢個 rebel，but with a cause。咁然之後亦都用英國講翻，其實你哋獨立咗又如何啊？我哋大把全世界250年，算得乜嘢咧？咁又為英國攞翻個面子。咁去到第三嗱，我哋講咗 frame the occasion 啦，又講咗去 respect，然後等佢覺得我哋明白佢啦。咁然後咧，我哋可以用 humor 咧嚟減少嗰個嘅矛盾性嘅喎。嗱，因為其實正如我開頭講呢件事，其實有啲怪雞嘅。作為英國國王去慶祝佢作為戰敗國去恭喜人哋贏咗佢250週年，其實有啲怪嘅。所以咧，somehow咧，佢一定要加少少英國人獨有嘅幽默。嗱，咁嘅幽默係咩咧？點解我哋要用幽默咧？有時有啲嘢咧，尤其是有啲同事好憎你啊，有啲伙計係擺明同你對着幹啊嗰啲咧，有時如果你識用幽默咧，可以減少咗大家彼此嘅距離。然之後咧，然後令到佢覺得其實明嘅，雖然我唔 like 你，但係你都知道點解我唔 like 你咧，你都知衰咧。嗱，咁佢就會有機會平心靜氣，姑且聽下你一陣間噏咩廢話都好。咁你咪有機會再將你嘅 agenda sell 俾佢咯。咁一陣間咧，我就會播阿 Charles 嗰個又講一點啦。佢咧就話其實佢點樣阿 Larry 係語言嘅藝術啊嘛，藝術同藝術係咪啊？咁你將隻豬扮得靚，算唔算係藝術咯？係咪？啊，都係一種藝術嚟㗎，將隻豬扮得靚唔簡單㗎。嗱，佢咧就引咗一個大文豪，咁呢個英國大文豪咧就叫做 Wild Oscar。咁咧佢就講就係話，其實英國同美國之間有咩共通點，同埋有咩不同點。咁咧我就將佢呢個咧 share 俾你睇下先。咁你就發覺，咦，佢係講咗一樣幾得意嘅嘢嘅喎。我依家 share 咗未㗎？你哋睇到未㗎？睇先，睇唔睇到㗎？依家誒未喎，好似未喎，嚟多次先。呢個會短啲嘅，呢個會 We 短 have really everything in common, 嚟個。Oscar Wilde said. 嗱，佢會講一 Interlinked, 嗱講咗 interlink 啦頭 as 先。Oscar Wilde said, we have really everything in common with America nowadays, except, of course, language. 有啊，阿婆又笑得開心，阿叔又笑得開心，係咪啊？簡直佢唔入娛樂圈嘥晒，係咪？即係話佢講咩咧？就係話佢講英國同有個大文豪叫做 Wild Oscar，咁呢個好出名嘅英國人人都識嘅。咁佢就話咧，今天美國同英國嘅分別咧，其實樣樣都一樣噶啦，除咗語言。咁點解會好笑咧？嗱，唔見我唔知你笑唔笑啦。嗱，其實美嗱德國啊講德文，英國講英文，法國講法文，美國講咩文咧？American speak which language？你哋可以打下打咩？咁啊奇怪咯，你明明美國叫得美國，你原來冇你自己嘅語言嘅，係講個 English 嘅 English。咁所以個矛盾位就係話，佢話作家就話，其實美國同英國咧已經樣樣嘢都好似噶啦，除咗語言。咁其實語言根本係一樣啦，
係嗰個口音唔同啫嘛，或者有啲串法，因為 Benjamin Franklin 話要簡約啲啊嘛，所以有啲唔同啫嘛，係咪啊？所以佢就話其實 in other words 用呢個諗法就話咧，我哋同美國同你，佢頭先話 interlink 啊嘛，點知 interlink 啊？直情話 we are nearly the same 啊，佢嘅意思。nearly the same 係咩？其實我同你嘅根都係不分彼此啊。嗱，其實佢一步一步係咪佢最尾 conclusion 嗰句係咩？We dedicate ourselves to each others。首先佢係用咗心理學嗰種叫做，如果你哋聽過我嗰個游說技巧咧，你要令到對方覺得同你好似啊，咁佢會加分。佢就用呢個例子就話，嗱唔係我話嘅，大文都話其實我哋樣樣嘢好似啊，除咗 language，跟住哈哈哈咁咪笑咯。咁又俾佢落咗一羹毒藥啦，入咗腦啦。係咪啊？佢一羹羹咁餵你，你啖啖咁和味，啖啖食流晒口水，咁咪叻咯。好，咁即係話對於我哋做 business 嚟講，超我哋邊度會有咩 language 㗎咁？因為咧，即係話你係要將一啲咧，大家都可能覺得係知嘅嘢，但係你可以用一種比較我哋笑料啲講，就譬如你公司要上一個新系統，咁你就話，其實係啊，即係我自己試過咧，有次咧上系統咧，我連最簡單編 report 都唔識編啊，所以有時真係好麻煩。咁咪覺得你同佢嘅 audience 嘅距離咪減短啲咯？同埋就係話對於我哋公司可能有啲資源重整，有啲同事好擔心。咁其實咧即係有時啲人話係咪即係做少啲嘢咧？其實唔係嘅，只不過我哋將啲資源咧重整喺啲更加重要嘅嘢身上啫咁樣。嗱，咁跟住啦，佢就用 humour 化解咗個 resistance。但係 humour 唔係去 entertain，去到第一步係 frame the occasion，第二步係 respect 嘅 identity，第三步就可以利用 humour 減少一啲 resistance。到第四嗱，第四、第五就係高峰，第七、第八、第九係戰術，第四嚟講咧，佢係將個 tension 變咗 share value 嗱，因為我哋要其實嚴格嚟講根本唔係一個 presentation，佢係一個 persuasion。嗱，之前嗰幾場我冇咁講過，我唔知點解今日同你哋講下講下，我覺得其實佢表面上係一場演說，其實佢係游說，佢游說緊你啊，佢扮係演說啫，你唔好中計啊！佢一個 persuasion，同我之前講嗰課 persuasion，我突然間諗，哇，好似喎，其實做足晒喎，根本佢唔係一個演說，係一個 persuasion，係一個游說技巧，或者説白啲係一個 negotiation 嘅技巧。佢話其實咧，點解美國當時要獨立咧？嗱，你有冇諗過點解當時美國要獨立啊？係咪因為佢哋語言唔通啊？係咪英國揾美國人做奴隸啊？咁其實嗰時啲美國人咪英國人過去，係咪啊？係點解啊？而且佢獨立係咪啲阿拉嗰啲咩印第安人獨立？因為其實佢自己白鬼獨立啫嘛。其實你白鬼唔會係白鬼嘅奴隸㗎。係咪佢捉啲第二啲顏色膚色嘅人去做奴隸啫嘛？但係獨立嗰啲 George Washington、Benjamin 全部係地主啲有錢仔嚟㗎，唔係 Benjamin 係窮嘅。George Washington、Jefferson，我去過 Jefferson 嘅屋企添，我睇過佢瞓佢張床。咁其實佢哋有錢仔嚟㗎，係啦，因為佢哋要交稅，但係佢哋冇投票權。咁呢個係咪張力啊？但係佢一陣間會好巧妙解釋就話咧，其實你哋呢一種為着有交稅冇投票權，其實你哋係追求緊你哋應得做公民嘅權利。呢個正正亦都係我哋英國好重視嘅民主自由嘅權利。所以佢就將個矛盾就話我哋拗交，其實我哋係基於同一樣嘅信仰同埋 share value 而拗啫。所以其實我哋條根係冇問題嘅，我同你嘅價值觀係一致嘅。佢幾犀利啊！張元寶，你點解我要獨立？因為你要我俾錢，但係冇，即係你錢係要收，福利我冇，有冇搞錯啊？咁跟住佢就話，其實你呢種做法咧都 make sense，佢哋咪 with a cause 嘅，就係因為我哋英國一直以嚟嗰種君主立憲制都係有呢個咁嘅民主自由理念，所以其實你哋都係基於我哋呢個自由理念去發揮，咁啊其實又讚翻自己咯，即係話其實
細佬，你嗰啲招式，你所謂價值咧，其實你喺邊度嚟㗎？你估你諗出嚟㗎？又唔係我教你。不過你學得精通咗，你自己識得為自己謀福利啫嘛。其實你同我嘅思想係一樣㗎，我同你係不分彼此㗎，係咪啊？嗱，佢咁樣嚟同你講嚇乜？原來我哋係 share value，係啊，我哋係一致㗎。我哋 only difference 係個 dialect 唔同㗎咋，個 accent 唔同㗎咋，係嗰個唔同㗎咋。其實一樣㗎。friend 我打 band 啦，我哋係啊，係咪啊？你嬲我做乜啫？我即係你，你即係我，你啲嘢都係喺我度學嘅，係咪先？咁佢咪再拉近啲咯？呢個就係佢巧妙嘅地方。嗱，我依家咧就綁臂又開俾你睇啦喎。咁咧，我依家咧又將嗰個 screen 校過去先，大家見唔見到啊？好，係咪要大聲啲？好，我哋一齊嚟睇下啦。As I look back across the centuries, Mr. Speaker, there emerge certain patterns, certain self-evident truths from which we can learn and draw mutual strength. With the spirit of 1776 in our minds, we can perhaps agree that we do not always agree, at least in the first instance. Indeed, the very principle on which your Congress was founded, no taxation without representation, was at once a fundamental disagreement between us, and at the same time a shared democratic value, which you inherited from us. Ours is a partnership born out of dispute, but no less strong for it. So perhaps in this example, we can discern that our nations are in fact instinctively like-minded, a product of the common democratic, legal, and social traditions in which our governance is rooted to this day. Drawing on these values and traditions, time and again, our two countries have always found ways to come together. And by Jove, Mr. Speaker, when we have found that way to agree, what great change is brought about, not just for the benefit of our peoples. 嗱，你會見到咧，佢就將嗰個戰爭，佢就話因為 no taxation 就 no representative。咁其實佢話初時係我哋有唔同見解，但係呢一個唔同見解有個 dispute，無妨於我哋日後呢個 partnership 嘅合作，因為我哋都係追求緊，我哋有一個好一樣嘅價值觀，甚至乎我哋嘅 legal system 政治體制等等。咁即係話又將自己同埋我哋係 like-minded 喎。嗱，佢直情開始 name 啦，我哋係 name，佢原本好疏離就係話 link 啫。又慢慢陰啲咧，就拱到係我哋係 like-minded，你唔覺嘅。跟住佢哋就唔係啊，我哋係 like-minded 啊，美國咪即係我哋咯，我哋咪即係美國咯，我哋係差唔多㗎，我哋係一家人嚟㗎，我哋係一家人嚟㗎，佢唔會呃我㗎，咁係咪攞咗佢嘅 trust 咯？仲要呢個即係我聽完之後咧，英國係真係抵養呢個國王嘅，出糧俾佢。因為佢呢個廣告，你講緊係 Super Bowl 廣告都成1億美金啦。佢係對咗全美國最有權力嗰200-300人去同佢洗腦。哇！呢個真係養佢，真係養兵千日，用在一時啊！真係，即係佢呢個就係佢，我諗佢個 Prime Minister 去國會做唔到佢呢個效果。即係佢呢個係抵養咗佢成世人，就係你一次已經夠用啦。咁所以就係話，佢就話。我哋個 business 就話咧，我哋好多時個 share value 係咩咧？就係你同員工、你同客戶、你同 shareholder 嘅矛盾咧，你要將佢其實我哋係睇同一樣嘢，即係話譬如話，喂，你又要生意增長，又要 cut cost。佢話其實你講啦，其實 cut cost 唔係我哋想擺少資源。我哋係想將啲資源擺喺一啲最有 potential 去 growth 嘅，所以我同你都係睇緊一齊去公司點樣發展，亦都係你唔好將你啲時間擺喺啲冇乜機遇嘅嘢啦，係你善用你嘅時間係咪啊？咁咪將原本對立嘅嘢陰同埋陽變成咗太極咯。數碼同埋人，渣打嗰個 CEO 啊，2個禮拜前先話我哋啲 low value added 嘅 human capital 啊廢物啊，咁其實 AI 同人好似對立，佢話。其實我哋不嬲都係想客戶
最開心啊嘛。咁其實大家平時咁忙，有啲嘢你想做，你都冇時間做到去湊個客。咁你湊多啲時間湊客唔係好咩？嗱，又將一個對立面，有 AI 冇我，有我冇 AI，變咗就我哋唔係要為客戶服務咩？嗱，又扯埋咗個 share value。所以點解有啲公司咧，有時揾我去做培訓，就話要做翻啲 VMV 啊、Vision 啊、Value 嘅 training 咧，其實就係話講得衰啲咧，係為咗公司 before 有拗撬嘅時候咧，大家打晒防疫針，大家係有 share value 先，然後再講嘅時候咧，就好下台階轉翻落個 share value 度，將個 tension 咬翻，雙方一齊對外。咁呢個就係我哋點解有時咧幫企業去做重整一次嘅 VMV 咧，就令到大家其實表面上就寫翻啲嘢出嚟，唔係，係令到大家嘅價值再回歸一次，做一個重整軍心。VMV 唔係俾客睇嘅，係我哋公司內部大家洗腦做嘅一個工具，唔係俾客睇。然之後 global 同埋 local，即係話咁究竟係 global office 勁啲，我 local office 勁啲啦？你話其實 global office 就俾一個 platform，俾我哋 local platform 更加容易去 customize 同埋去發揮。嗱，咁咪又將兩樣嘢變翻咗一齊咯。嗱，呢個就係 high stick presentation，各位老闆要做嘅嘢。你係將 tension 變成 synthesis，即係直情你冇，直情呢兩樣嘢有我冇你。其實你講到是但冇一樣都死。如果就係有我冇你，唔係我冇一樣都死。你係咪你把口噏晒啊？好啦，嗱，第五就係高峰，後尾就鋪墊嘅啫。第五高峰係咩咧？就係話 from share value 啦，依家就要 share responsibility，即係話就嚟要你做嘢啦，掃晒你啲毛啦，鬆毛鬆翼開心啦，企喺度拍掌啦，咁我要你開荷包啦。咁開荷包俾錢係做咩咧？佢就話由我哋過往250年，你係 rebel with a cause，到我哋雖然樣樣嘢都一樣，唯一唔同仲係得啲口音啫。即其實我同你好 like-minded 嘅，甚至乎你去叛亂都係因為你追求民主價值嘅自由，其實亦都係我哋諗出嚟嘅。你250年等於我一日，你嘅民主自由都係我教你嘅。唔通你喺啲紅番度學咩？邊個教你啊？你諗下，你講咩文啊？你講英文啊？佢頭先講個 only language，即係話你講咩？你講英文啊？你咪講法文啊？唔好搞錯啊！你今天講緊我嘅文字啊，用緊我嘅法律體制，我嘅民主理念啊，都係我啊英國皇帝。可能我留條生路俾你啫。當時我阿爺唔知啊。咁跟住就話，咁個 share value 之後嘅話，我哋點樣變咗做 share duty 啦？呢個就係頭先就話你擦晒鞋，氹晒佢哋，仲話我即係你，你同我不分彼此，咁開始要攞你命啦。做啲咩？攞你命3000係咩咧？係咪啊？哇！坐咁遠水路唔清，淨係貪你食個國意咩？英國冇得食咩？係咪先？好，睇下佢叫你做啲乜啦。First reigning British sovereign set foot in America was my grandfather, King George VI. He visited in 1939 with my beloved grandmother, Queen Elizabeth, the Queen Mother. The forces of fascism in Europe were on the march, and sometime before the United States had joined us in the defense of freedom, our shared values prevailed. Today, we find ourselves in a new era where those values remain. It is an era that is in many ways more volatile and more dangerous than the world to which my late mother spoke in this chamber in 1991. Challenges we face 嗱，講到有幾嚴重，就叫你做嘢啦。in this unpredictable environment. Our alliance cannot rest on past achievements or assume that foundational principles simply endure. As my Prime Minister said last month, ours is an indispensable partnership. We must not disregard everything that has sustained us for the last 80 years. Instead, we must build on it. 嗱，佢講咩就係話咧，我哋大家都係想要民主自由，但係咧，亦都佢提翻當時第二次世界大戰，好感謝你哋美國同我哋一齊去打倒法西斯主義。
咁啊俾到美國有個英雄感啊，係咪啊？咁，比如你英雄感，你要做嘢啦喎，英雄，你係超人啊嘛，你係蜘蛛俠啊嘛，咁你咪要救人咯。嗱，依家我哋就唔好假設，依家呢個世界民主自由係 free lunch 嚟㗎，我哋係要捍衞㗎。咁咧，正如我走上講就係話咧，我哋大家係一個互相不可缺欠嘅一個對方嘅伙伴，所以我邀請你一齊就係擁護我哋現有嘅民主自由。如果你唔做嘢咧，咁就會冇㗎啦。咁樣，咁其實佢就話依家呢個世界好亂，咁呢個世界好亂係邊個做出嚟咧？佢唔講嘅，佢就係亂㗎啦。所以我同你要共同努力，OK，咁咯。咁所以就話佢就話過往就話我哋第二次嘅大戰，多謝你美國救我哋於紅泥之中，我哋都係追求民主自由嘅。但係咧，民主自由唔係話你唔保護就冇㗎，一定要努力先有㗎。即係話你做嘢咯，或者你保護我咯，或者你係做多啲我哋合作嘅嘢咯咁。咁所以就話頭先就話我哋講咗就話有 share value，我哋就要由 value 變咗做嗰個 share responsibility 啦，即係話我哋做物流嘅係要令到客戶就係啲貨品準時到達，所以我哋依家咧就要諗下，或者已經諗咗，我哋要執行點樣將我哋嘅物流運作再推上一個咩嘅層次。做銀行唔係淨係話管理啲存款，我哋點樣俾到贏取客戶嘅信任？依家進入 cyber security，我哋要盡量將我哋 cyber security 做到最好。如果唔係啲存款客戶點對我哋有信心呢？甚至乎我哋做教育嘅已經唔係淨係講知識啦，我哋要準備我哋下一代點樣迎接呢個社會嘅轉變啦。咁你講出嚟，你做校長，你做老闆，你做物流經理，你咪有氣派咯。但係你唔係一嚟就講啊，你又由 frame of occasion 到 respect identity，然後用 humor liking 嘅距離，然後再講個 share value，share value 之後再講個 responsibility，就係你嘅 action。咁所以就係話，然之後第六點咧就係一啲技巧上嘅嘢啦。佢頭先講咗有 name 個 NATO 啊，佢入邊有 name 個 NATO 啊、Ukraine 啊，因為其實佢哋有牙齒印嘅喎，因為阿 Trump 打中東咧，英國有冇出兵啊？冇出兵嘅喎，據我所知。咁其實佢哋依家係咪好似想像中咁好咧？咁樣，咁所以係有矛盾嘅。咁所以就係話咧，佢就面對大家，大家都覺得自己大家做啲唔啱心意嘅嘢。咁但係咧，佢冇將呢啲嘢咧再 highlight，佢反而就講個 share value 係啊，我哋係要打倒法西斯主義啊，我哋係要共同努力啊，同埋如果我哋唔做咧就危險啦。咁我哋就將嗰啲我哋大家好難講出口究竟啱定唔啱咧，打中東，我幫你唔幫你啱咧，佢就相信就話我哋共同價值係一樣嘅，呢啲可以慢慢傾啦，咁樣嗱，咁係咪好靚咁樣過咗咯？咁然之後咧，就係話我哋就會講就係話咧，當我哋盡量去講啲 difficult 嘅嘢嘅時候咧，就唔好令到人哋咧冇面。所以就話，譬如話，我哋依家可能咧啲客有啲投訴，你就話啦，其實我哋咧希望咧一直都要贏取我哋客戶嘅信任，但係咧客戶嘅需要咧係不斷轉變。依家客戶咧需要更高嘅透明度同埋數碼 access，咁但係咧我哋個傳統咧由於比較淨係相信人與人之間要 face to face 見客啦，咁可能咧我哋就比較係慢啲去跟得上潮流啦，咁所以我哋有共同責任咧，點樣去 modernize 佢喎？但係咧，我哋就唔係話咧放棄我哋既有做嘅嘢，嗱咁咪好聽，即係唔係因為話你哋班乜乜啊，你哋啲嘢啊完全啊咁守舊啊咁落後啊，佢就話哦，我哋咧好相信人與人之間嗰種嘅温暖嘅，呢個係好嘅。咁但係我哋知道咧，嗱你留意咧，佢冇個拔字嘅。嗱，盡量去講呢啲嘢咧，就唔好用個但係或者不，咁就靚噶啦。We have always pride ourselves on customer trust。嗱，我哋共同價值係一樣嘢。啊，不過唔係話有個 but 喎，but customer trust training。但係我覺得佢係連成一體，佢唔係將個意聲去轉，佢唔係 but 我哋做得唔好，係 but 係可以用 but，但係唔係話我哋唔得。嗱，呢個就係我想講個 message。好啦，跟住我哋第七個 skill 就係話咧，嗱頭先留意咗就係話咧，我哋係要留意翻我哋啲 difficult 嘅嘢，就要 indirectly 咁 address，但係都要清晰嘅。
然之後咧，你留意咧，你當時你嘅國王嘅角色，同埋就係你嘅 style 要 match 嘅。即係譬如話舉例，你嗰日咧你要講嘅 speech 咧係有啲同事要被炒㗎啦，因為公司重整。但係咧你講到興高采烈，冇一種同理心，依依不捨，咁你嘅 style 咪同你嗰日要講嘅角色咪唔同？即係話有時你可以講到好興起嘅，譬如你講到好 visionary，譬如你好似阿 Jensen Huang 喺台灣嗰啲電子展度，你講未來 AI 發展，你咪可以講得好好咯。但係呢種 energy level，如果你用喺公司，如果因為自動化而要重整嘅話咧，你就要 tune。又或者就係話你有時發覺啲同事已經係太過喺 comfort zone，你用咗頭先嗰啲技巧之後，但係你嘅通都係要繼續係要點樣去挑戰佢，唔好喺安舒區，要令到佢去走出去。咁譬如你嗰日係想教啲同事點樣去 make call 或者做 follow up 嘅，咁你就要將啲好複雜嘅嘢好有系統咁等啲同事跟得到。又或者你係想係令到啲同事繼續堅守自己嘅信念，繼續為客戶努力，咁咪 protect 個 value 就好似一個管家咁樣去服侍我哋想要做嘅理念咯。同埋或者你今次係想大家傾下偈嘅，就喺嗰個飯局嗰度，一陣間我講完之後，大家傾下偈，你個 mood 就要係 encourage 佢哋去講嘢啦。即係有時係會錯，譬如話明明係要炒人嘅，你就講到興高采烈；明明咧發生火災嘅有個西，你就講到好 technical，毫無感情。又或者你係講 strategy 嘅，應該係要有少少 visionary 嘅，你又講到好 technical，好似個 engineer 喺度講啲 numbers 咁。又或者其實你係講緊一個 public lecture，但係你好似一個好冇生動嘅 presentation。即係話咧，我哋係要恰如其分，將你嘅 style 同你個 role 咧係要結合起身。嗱，咁頭先第六、第七咧就係一啲技巧，就講緊將啲 difficult 嘢你點樣 indirectly address 啦，同埋係要係令到你係講嘅時候要同你恰如其分，你嘅 style 同你個 role 咧係要 match 啦。咁第八呢個咧又幾得意啊！佢係講就話咧，你留意咧阿 Charles 成個過程入邊咧，佢好少講賣啊、嗌啊嗰啲字啊。因為咧，佢想令到咧自己一個 speaker 咧，應該係盡量令到自己係 invisible，即係唔好令到佢覺得我係一個大人物，同你講好多大嘢，唔係噶，佢唔會話 my strategy，佢話 our next chapter，佢唔講緊 my transformation plan，係 capabilities our customer now require。即係依家個客戶需要我哋公司有咩能力咧？我嘅創新計劃，佢話唔係我哋公司未來發展嘅相關性對於市場係啲咩嘅重點咧？我個願景就話我哋依家喺呢個時代，社會對我哋嘅訴求係啲咩咧？嗱，佢用我唔用我，用我哋唔用我，用我們，所以佢不斷係講 UK 同 US 嘅關係咧。佢係講緊佢作為一個服務型嘅領袖，佢點樣去 serve？佢亦都講到佢媽媽，講到佢阿爺。佢係講到係同你哋係有好深淵源、好親切嘅關係。咁即係話我哋要留意，當我哋演講嘅時候咧，就唔即係你係老闆，啲人會覺得呢個亦都係我最近，因為喺我哋致富100啦，即係如果你有需要我去做 coaching 嘅時候咧，我有個 family business 咧，我同佢做 coaching 嘅時候咧，我就同佢講就係話咧，我話你成日從你老闆嘅立場去解釋佢聽。你應該要從公司嘅立場去解釋佢聽，因為佢覺得你係從你自己出發。嗱，嗰陣時我未做呢個 PowerPoint，我唔知點解我嗰陣時覺得就話佢不斷講佢點樣解釋俾同事聽，我聽完之後覺得你有道理，但係你係從你嘅立場，你從你 CEO 嘅立場，你唔係從公司嘅立場去講。咁所以就話咧，你要將你個人要少少謙卑啲，你係從江湖大義嚟講。唔可以從你嘅眼光嚟講，咁會好啲啦。咁所以咧，我覺得有時啲嘢咧，你有啲問題可以問一問我，或者我可能會俾到啲，唔知點解會突然間諗到啲答案。第九就話咧，你咧就要係俾數字，但唔好過多，俾 evidence。其實佢成篇演講咧得3個 evidence 㗎咋。我哋一年有幾多億嘅 trade，有幾多萬億嘅投資，有幾多學者互相交流。其實佢都係圍繞我，其實我哋 interlinked。佢唔係揀啲數字係作
去讚揚美國做得幾好，佢係講我哋係 interlinked，為咗佢最尾做 conclusion 嘅時候去鋪路。所以就係話我哋用數據嘅時候就冇貪多，你係個數據揀出嚟咧，就唔係話哇好嘢喎，唔好嘥用。你有個 message，你個 meaning for audience takeaway 咧，你就揀嗰啲先好講。咁啦，去到頭先講咗一啲 tactic 啦，就係話你嘅 style 啦，講咗你個數字點用啦，同埋你嘅時候嗰陣唔好用個嗌啦，用拗嘅啦。咁跟住去到最尾啦，去到行動嘅呼聲啦，你就要標個 moral structure。即係話我哋點解要 dedicate ourselves 咧？因為我哋為咗全世界嘅民主，我哋嘅聯盟係我哋承受落嚟嘅責任。我哋希望繼續有法治，我哋繼續大自然受到保護。嗱，阿 Trump 唔係好支持佢都唔緊要。然後我哋係從我哋嘅歷史記憶，由我阿媽到我阿爺，我哋都係互相合作。所以咧，當你去標做呢個時候咧，去到最尾咧11你就最推就係話咧，你哋 audience 就好緊要。冇咗你合作，我哋就做唔到我哋呢個傳承。咁呢咧，我哋就睇下最尾阿 Charles 點樣將成件事已經由 conflict tension 變咗 share value，依家仲要去埋係最尾係一個 call for action。佢最尾咧，依家準備要 call for action 啦。咁咧，我依家咧亦都會將佢呢個咧 share 俾你睇啦噃。嚟過先，我再 share 多次。The bitter divisions of 250 years ago, we forged a friendship that has grown into one of the most consequential alliances in human history. I pray with all my heart that our alliance will continue to defend our shared values with our partners in Europe and the Commonwealth and across the world. And 嗱，啲人又拍搶啦，幾拜。we ignore the clarion calls to become ever more inward-looking. Mr. Speaker, Mr. Vice President, distinguished ladies and gentlemen, America's words carry weight. 哇！你哋講嘢有份量啊！As they have since independence. 250年嚟都係咁啊！ Of this great nation matter even more. 你嘅行動啦，最尾嚟行動啦。President Lincoln understood this so well with his reflection in the magisterial Gettysburg Address, that the world may little note what we say, but will never forget what we do. And so to the United States of America, on your 250th birthday, let our two countries rededicate ourselves to each other in the self-service of our peoples and of all the peoples of the world. God bless the United States and God bless the United Kingdom. 哇！你睇下邊個唔起身啊？佢將250年嘅歷史由 conflict 變咗做依家咧，成為係佢哋點解係要一齊努力，係咪啊？從社會整體嘅角度出發，係咪啊？正如 Arrow 講，咁所以咧，我哋今日做個 conclusion 咧，我哋今日學咗就係話咧，我哋做 presentation 嘅時候咧，就係話要幫個 audience make a meaning，而唔係 deliver information。我哋要懂得用 framing，要 respect identity， 識得用 humor 減低 resistance， 將 tension 變做 value， 由 value 轉成 responsibility， 將啲 difficult thing 咧就係輕輕大過，要 match 你個 role， 然後將你縮細，然之後加啲 evidence 唔好多，係回應翻你個主題，最尾講一啲係大社會啱嘅嘢嘅，為人民為員工福利嘅，然後就話你嘅行動就最緊要，咁樣就將個 action call 咗去咗。所以今日就係話咧，
presentation 唔係在乎於你講得好唔好，係在乎於你能唔能夠打開你嘅聽眾嘅眼界，用另外一個角度去睇一件事，佢就成功再睇原來英國同美國嘅歷史嘅淵源，同埋佢哋戰略合作嘅關係。亦都我哋今日亞太策略研究所針對各位老闆同埋高管，你哋面對嘅社會有好多轉變，你要去影響你嘅員工，跟隨你嘅轉變，亦都包括你嘅客戶。所以希望今日呢個11個 skill 俾到你有啲方法，點樣去將你嘅演說講得更加好。咁嚟緊呢6月24號，我哋亦都有一個5間嘅小課，叫做 Leader 2030。嗰個呢，我會講點解有啲公司產品做得好，成本控制得好，仲係冇錢賺呢？咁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呢，你可以將呢條 link 去報名。咁如果你已經報咗名嘅同學呢，就唔使再報噶啦。咁你亦都可以呢，歡迎你將呢條 link 呢就 share 翻俾你啲朋友或者同事。咁我哋呢，希望每2-3個星期，除咗話你等 Mark 要講一個 lecture 之後呢，你都可以繼續呢係不停咁有啲新嘅知識。亦都有啲公司呢，其實呢，趁大家同事食飯呢，得閒呢，咁半個鐘咧就喺個 pantry 啊，或者喺個 conference room 度咧一齊上堂聽嘅。咁歡迎你報名。咁Mark Sir 今日咧好高興有大家一齊上堂，點樣做好一個 high stick 嘅 presentation。記住 presentation 係希望將個 meaning making 俾到個 audience。希望你有咩成功嘅例子 send 俾Mark Sir，Mark Sir 會 call 你嘅例子。OK，咁今日多謝你哋嘅分享，咁期望我哋上堂再見，拜拜。拜拜Charles，拜拜 Alvin，拜拜 Lawrence。拜拜啊 Terence 啊，拜拜 Errol、Percy，Hello，大家好，Martin 你好，拜拜，拜拜 Ringo，拜拜 Jackie Chan、Margaret、Samuel、Karen，OK，下堂見，拜拜。